咁多位家長，你哋好啊！我係 Cecilia，我係多多國際學校幼稚園嘅幼兒園嘅寶馬山分校校長，歡迎你哋嚟啊！咁我都見到好多熟悉嘅面孔啊，咁樣。咁首先啦，好歡迎大家啦嚟我哋今次嘅講座嘅。咁我哋今次嘅講座嘅主題咧就係探索兒童心理發展，讓孩子愉快學習。咁今日啦，我哋好榮幸咧請到 Dr. Yvonne 同埋 Miss Winky 咧有兩位嘉賓同我哋分享㗎。咁Dr. Yvonne 咧就係香港精神科醫學院學士，咁佢喺咧兒童心理發展方面咧都擁有好豐富嘅臨床經驗㗎啦。而 Miss Winky 咧係一位教育心理學家嚟嘅，咁佢喺幼兒啦同埋青少年嘅成長領域咧都具有10多年嘅研究經驗㗎啦。咁兩位咧嘉賓咧研究心理學發展咧嘅經驗咁豐富咧，咁相信今日嘅講座咧都會幫助到我哋嘅家長啦，能夠更加理解我哋嘅小朋友，實踐更有效嘅育兒方法嘅。面對香港咁激烈嘅學業競爭啦，咁我哋都好明白，作為父母咧，我哋常常都要喺小朋友嘅快樂同埋學業之間咧作出取捨嘅。咁如果家長淨係選擇學業嘅話，咁唔單止咧會讓小朋友面對好巨大嘅精神壓力啦，咁佢哋嘅學業同埋認知嗰方面咧都會產生負面嘅影響㗎。咁香港咧中文大學咧有一項調查咧，就係6至17歲嘅兒童同埋青少年嘅心理發展狀況嘅研究顯示咧，24.4% 嘅兒童啦，同埋青少年喺過往1年咧經歷咗最少一次嘅心理健康問題。咁但係我哋睇到有咁多家長今日都可以抽你哋咁寶貴嘅時間咧嚟參加呢個講座咧，就證明大家都係好關心兒童嘅心理健康嘅。其實咧，快樂同埋學業咧呢兩種二選一嘅困境咧，其實係可以唔存在嘅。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將會從心理學嘅角度咧嚟理解學業同埋快樂咧係可以兼顧嘅。咁今次嘅活動咧，將要讓大家咧認識到心理學發展嘅規律同埋異常嘅警號，咁幫助你去學習啦，點樣咧可以實踐正向嘅教育，咁亦都令到孩子咧可以好健康、開心咧嘅心態投入學習嘅。咁同埋今次嘅講座咧，我哋最後咧會有互動嘅環節同埋問答環節嘅。咁所以咧，如果各位家長有咩問題啊，或者有咩想法啊，都歡迎大家提出嘅。咁我都知道大家嘅家長時間好寶貴啦。咁我而家有請咧 Miss Winky 咧，就同我哋分享佢嘅幼兒發展嘅里程碑啦，同埋正向教育嘅實踐策略嘅。有請 Miss Winky。Hello，各位家長大家好。咁首先咧，我都真係好欣賞大家。咁星期六嘅晏晝咧，其實你哋犧牲好多嘢噶嘛，因為我自己都係媽咪嘅。即係可能咧，小朋友有啲活動又要安排啊，又有即係啲親子時間咁啊。本身星期六，咁大家都即係願意花呢1個多嘅小時嚟到呢度咧，其實即係見到大家係即係都好想可能聽多啲嘅方法啊，或者一啲嘅心得啊，或者大家即係家長可以互相分享下，其實點樣先幫到小朋友真係可以好健康，亦都係即係同時間我哋好似頭先校長所講啦，即係亦都同時間係可以喺學習嗰度咧，亦都可以即係點樣做得有效率。其實咧，的確咧，我哋係可以兩者兼得嘅，即係唔使話我俾咗佢玩就好開心啦，但係咧佢就咧會即係犧牲咗啲學業啊，或者即係嗰啲發展，其實就唔係嘅咁樣。咁我都介紹多少少自己嘅背景啦。咁其實咧，我以前咧係老師嚟嘅，咁我喺做教育心理學家之前咧，我喺中學嗰度教英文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除咗呢個幼稚園嘅小朋友，仲有啲係小學啊、中學啊嘅兄弟姊妹嗰啲，一陣間都有啲嘢想問喎，咁樣我哋喺交流環節嘅時候，可以再傾多啲都得嘅，係啦。咁我就喺中學嗰度教完書之後啦，我讀咗我個 master degree 啦，咁考埋牌啦，咁我就喺之前教育局嗰度做教育心理學家嘅，係啦。咁而家我就係一個私人執業嘅教育心理學家啦，我係主要喺啲中心同埋喺診所就幫一啲小朋友去做心理嘅評估啦，即係可能評估一下有冇一啲發展性嘅或者嘅障礙，或者我哋即係所謂 SEN 啊咁樣啦。咁另外亦都會同啲細啲小朋友就做遊戲治療啦，大個啲嘅咧，可能我哋會做啲心理治療啊、輔導啊。咁又或者好似今日咁樣啦，嚟到幼稚園啦、中小學啦，或者甚至大學啦，咁去做一啲嘅工作坊，係啦，就同可能老師同埋家長去分享一下即係其實
點樣可以幫到小朋友嘅發展咧咁樣。咁我個服務年齡層其實由 M 班啦，即係2歲啦，大家有啲小朋友2歲啦，咁去到大學生咁都會有嘅。咁啊國際學校啦，本地學校啦嘅學生都會有嘅。咁呢一陣交流嘅環節，大家即係有啲咩問題咧，唔好怕醜，係隨便可以發問，我幫到大家嘅都盡量答大家。好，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咧其實就我部分講3樣嘢嘅。第一個即係大家都好關心，尤其是係幼稚園嘅家長啊，到底咧個小朋友同隔離嗰個比較咧，到底佢達唔達標㗎？係咪啱嗰個里程碑㗎？咁我都講下大概其實每一個年齡層小朋友佢應該要掌握到啲乜嘢嘅技巧嘅。咁另外即係大家可能關心一樣嘢就係，咁個小朋友慢咗係咪即係等於發展遲緩咧咁樣？咁其實遲緩即係咩意思？一陣間都會講多少少嘅。咁另外一個重點就係講下，其實咧都想喺科學角度話俾大家知咧，其實小朋友嘅發展，尤其是喺幼兒期咧，到底做啲乜嘢係最重要，同埋最幫到佢哋去學習。係啦，咁我哋就首先講下第一個部分啦。有冇家長小朋友係呢個年齡層嘅2至3歲 M 班嘅舉手幫睇，對唔對啊？係啦，歡迎大家，都幾個喎，好歡迎大家。咁咧，其實2、3歲小朋友咧，佢哋會做啲咩咧？認知上面咧，佢哋可以配對，甚至講到啲基本嘅顏色、形狀、物品係啲乜嘢，即係 naming 我哋叫做。咁另外就係佢會開始明白1個2個嘅意思嘅。咁同埋咧，數字上佢可以數到1至3嗱，但係家長唔好誤會喎，數到1至3唔代表佢數得啱喎，明唔明啊？即係其實我係練口簧咁樣數1、2、3佢係數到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叫佢即係叫 counting 我哋叫做嗰個 skills 咧，嗱 M 班咧，你唔好期望每次都答得啱嘅，同埋佢嗰個都係亂答你嘅啫。我哋佢真係唔係1至3，佢數到1至10嘅。咁佢無論見到幾多件嘢都係1、2、3、4、5、6、7、8、9、10咁啊，係咪啊？咁係正常嘅。嗱，我哋咧冇咁高要求啊。2至3歲咧，佢大概係能夠數數，但係咧並未能夠準確咁樣做到 counting 嘅。咁跟住另外咧，砌圖方面咧，3至5塊砌圖咧，佢哋慢慢可以掌握得到嘅。咁同埋咧，可以開始玩啲簡單嘅角色扮演。咁但係咧，可能嗰個真係好簡單，即係例如扮醫生，咁你會期望 M 班2至3歲咧，佢大概係可以識得即係聽堂就攞嚟幫你探下，跟住揾支針幫你打下咁樣，咁就係咁嘅啫。但如果你話嗰個 script 要再豐富啲咧，咁要等大個少少嘅。係咁呢個認知上啦，咁語言上面咧，佢會可以啲簡單嘅指令完全明白晒啦，指到啦，甚至可以講到唔同嘅身體部分啦。咁另外咧，短句咧應該咧2至3歲係可以講到嘅，同埋咧識得開始問 what 係嘛？即係你發覺咧2、3歲點解突然之間咧咁煩嘅？因為就不停問 what is this？what is this 係咪啊？咁其實就係咧佢開始掌握得到原來咧我問乜嘢咧？會有答案嘅喎，同埋可以學到嘢嘅喎，咁所以就冇嫌佢哋煩啊！佢哋咧其實係一個學習過程嚟嘅，咁佢開始識得問乜嘢啊？咁同埋咧，我見到佢識得跟住啲兒歌開始唱啦，係咪 Wheels on the Bus 啊、ABC 啊呢啲啦，咁佢哋都會咧係可以跟唱得到。咁而社交方面咧，暫時嚟講咧，2、3歲小朋友都係冇自我中心嘅，咁我哋咧會開始咧期望佢可以等係咪啊？或者 take turn 啦，或者 share 啦，咁佢哋咧嗱，記住2至3歲咧係重點開始學習，意思即係話咧，未必一定要成功嘅。咁所以咧 ，most of the time 其實你叫佢等嘅時候咧，等咗2秒佢就等唔到㗎啦。呢個就係識嘅。咁跟住另外分享，你想去 share 係嘛？咁但係都唔係每次佢都肯嘅喎。即係如果10次有2次，其實佢肯咧做得好好㗎啦。因為咧2至3歲小朋友係開始學習緊呢一個技巧，係正常嘅社交發展嚟嘅。咁同埋咧2至3歲咧情緒控制上面未掌握得到㗎，所以好多時你都見到一唔開心咧大叫啊、揼嘢啊呢啲咧。正常嘅，因為咧佢哋喺 natural development 入面咧，其實2至3歲咧嗰個情緒控制上面係未能夠掌握嘅，係一個學習嘅階段。所以有時候咧好猛嘅，你見到佢喐啲就揼，喐啲就尖叫，咁可唔可以真係停佢咧咁？咁但係呢一個係個過程嚟㗎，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一陣大家睇3至4歲、4至5歲啊，慢慢咧其實佢哋會越做越好，會有進步。咁但係嗰個過程入面咧都有啲時間係大家會辛苦啲嘅，特別係耳仔啊。好，跟住大小肌肉方面咧，踢波啊、快跑啊，可以開始做得到嘅。玩 LEGO 啦，咁嗱執筆畫線呢度咧又係大家不能要求太高嘅。2至3歲就算我哋要去揸筆咧，其實佢嗰個小手機咧未係 develop 到可以好穩陣咁揸到支筆嘅。咁所以我哋2至3歲其實希望佢揸筆咧係建立嗰個興趣嘅啫。咁同埋個所謂嘅畫線咧，可能係冇乜力啊，畫到咩力名稱唔緊要嘅。其實2至3歲呢個嘅正常，即係其實佢個小肌肉嗰個發展咧係需要時間嘅。係啦，我哋就要去執筆咧試下。咁畫圓圈個圓圈可能都係即係其實唔係一個好完美嘅一個圓圈咯，其實都係純粹係即係俾佢一個去 explore 嘅時候啦，2至3歲。咁開始識得用啲匙羹啊、叉啊啲食嘢啦，着衫除衫啦，佢會開始慢慢自己做到啦，咁樣大概即係K1 度啦，你就會發覺小朋友其實呢一啲自理技巧咧做得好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咯
3至4歲有冇家長小朋友3至4歲啊？OK， 3至4歲 K1 或者即係如果K2 咁樣啦，咁其實咧佢哋會開始咧識得一啲大細高矮長短呢啲概念嘅。咁另外可以數1至10啦。咁但係咧，如果佢正確數物件3歲度咧，預佢3、4、5件，佢就係可以正確數到咯。多啲嘅話，可能會要啲時間要 practice 晒佢先至數到，係5以上嘅。咁另外咧，佢未必識得知道幾多點，但係開始有個時間嘅概念，即係佢知道朝頭早係做啲乜嘅，中午做啲乜嘅，夜晚做啲乜嘅咁樣樣。咁開始明白一啲位置咯，上面啊、下面啊、出面啊、入面啊呢啲。咁同埋會識開始有啲因果關係。咁你叫佢3、4歲開始咧，好中意問點解？喂，同埋佢會問咧點樣？即係呢啲比較高階啲嘅。你會見到其實當小朋友問嘅問題唔一樣咧，其實佢個思維上面咧係進步咗嘅。係咯，佢就開始問多啲點解啊咁樣啦。咁但係你講嘅原因俾佢聽，其實佢未必明嘅。咁但係佢開始會知道，原來呢兩件事中間可能有啲關係嘅。咁而語言上面咧，可以講到3個詞或以上嘅完整句子，同埋識得用啲連接詞啦，同埋然後即係英文佢就識用 and 或者 and 呢啲啦。咁跟住之後，佢亦都可以識得問啲唔同類型嘅問題啦，同埋明白類名詞即係 category，即係話佢知道原來咧蘋果同橙叫做水果。巴士同火車呢啲叫交通工具咁樣，咁佢開始其實3、4歲去掌握到呢一啲嘅概念嘅，咁同埋我開始咧識得講簡單嘅故事啦，分享一啲日常生活嘅事情啦，同埋會識開始用代名詞嘅，代名詞即係你我佢，英文就 I 跟住 you 跟住 he she it 呢啲，咁佢其實就開始 K1 尾 K2 到佢就會掌握到即用呢啲我哋叫 pronoun。咁跟住佢識得用簡單句子，開始識表達自己嘅感受 ，I feel 乜咁樣。咁同埋佢會講到自己有咩需要啊㗎。咁3、4歲咧同2、3歲咧，佢講嘢嗰個分別就係咧2、3歲嗰時咧，嗰啲 BB 音咧得爹哋媽咪先聽得明嘅啫。但係去到3、4歲咧 K1、K2 度咯，咁你會見到就係佢講嘅嘢咧係比較清楚，就算陌生嘅人咧，其實都能夠大概聽到佢哋講啲乜嘢。咁呢個會係即係同佢2、3歲嘅時候嗰個唔同咯。咁社交情緒方面咧，佢會識得答多啲問題嘅，咁同埋開始會講多啲禮貌嘅用語啦，知咩叫禮貌啦？開始你會發覺佢同其他小朋友咧，唔係淨係 parallel play。你見到2、3歲咧，多數咧就算大家一齊玩緊，其實係佢玩緊佢嘅，你玩緊你嘅。咁但係開始其實去到 K2 度見到多啲一啲合作性嘅遊戲，你要一齊玩啦，嘗試開始遵守規則啦，take turn 啊 sharing 嗰啲，你見到 K2 佢就會叻啲嘅。咁同埋甚至開始會察覺到人哋感受，例如識得問下爹哋媽咪係咪唔開心，或者見到小朋友喊，可能會識得去攬下佢啊，攞啲紙巾俾佢。咁呢個係一個同理心嘅發展，大概3、4歲咯，佢哋會有嘅。咁另外大小肌肉方面啦，咁佢可以拋同埋接到啲大啲嘅波嘅。咁如果細個網球嗰啲係難啲嘅，咁大嘅波佢就會開始拋接會做得到啦。單腳企啦，踩三輪車可以做到嗰個 paddling 嗰個動作，應該係靈活嘅。如果去到3、4歲，同埋可以模仿畫到圓形啊、正方形啊，同埋3字拗筆。3字拗筆咧同2、3歲分別就係2、3歲咧 M 班就見到佢哋用5字拗筆嘅，即係咁嘅啫。咁咧去到咧 K1 尾 K2 度，佢哋識得用3字，咁不論係佢有時咁樣，其實都唔啱噶嘛。即係你應該，即係如果好正確，應該呢一隻第3個甚至喺後面。咁但係佢至少都可以做到3字拗筆嘅，係啦咁樣。咁如果你話唔係喎，佢都仲係依靠要用5字。咁一來你可以做嘅就係你嘗試下訓練佢用3字。但係如果佢一路都做唔到咧，有機會係佢嗰個小肌肉嘅發展真係有啲慢咗。咁到時你就再留意一下，即係需唔需要去做啲訓練啊咁樣樣。係咁原則上3、4歲佢應該做到可以3字拗筆嘅。係啦，咁跟住之後佢學習即係抄寫啦，直線橫線構成簡單文字。如果中文字嚟講咧，即係例如1、2、3啊、10啊、口啊呢啲，咁就係用直線橫線去組成嘅字咧。咁應該K2 咧，你要教佢啦，佢模仿仿寫應該係寫到嘅，係啦。咁同埋會識得畫下啲人啦，即係例如至少都有個頭啊，跟住4肢啊、眼耳口鼻啊呢啲咁啦。咁同埋佢會嘗試用剪刀去剪嘅，即係話佢揸嗰個鉸剪咧，應該可以剪到紙嘅。我哋又係冇期望佢剪得好靚，但係咧佢應該係要用鉸剪係可以揸到剪到嘢。咁如果又係你發覺，咦唔係我小朋友 K2 佢都仲未做到，咁你可以同佢做下，即係喺屋企度剪下嘢啦。咁如果都做唔得咧，你就再加佢人哋小肌肉嗰度有啲delay 嘅情況。好，有冇4至5歲間嘅？
有好咁啊嗱，其他啲家長都可以聽下，因為你會知道咧，原來1、2年後小朋友係點。咁認知方面咧，其實顏色啊、形狀啊嗰啲咧，應該全部都認到講到㗎啦。咁同埋開始簡單理解一啲邏輯性嘅嘢啦。咁但係單佢唔係淨係企啦，佢係可以企咧，仲可以跳嘅，係個平衡力會好咗嘅，去到4、5歲。咁同埋語言方面咧，佢開始可以講到啲關於自己嘅資訊，例如自己生日啊，或者屋企住邊啊、電話號碼類似嗰啲咧，爹哋媽咪電話號碼啦。咁同埋佢可以識得咧用多啲再複雜啲嘅句子，例如識得用同埋啊、然後啊、雖然啊呢啲，即係你會見到佢嗰個句子結構咧，應該越嚟越大，或者越嚟越複雜嘅可以，係咯，表達到啲唔同嘅關係嘅。咁同埋一啲advanced 嘅 emotion，我哋講嘅可能係煩躁啊、好 confuse 啊、妒忌，咁呢啲係咧佢 K2 嘅時候未必可以掌握得到，但係差唔多去到 K3 度，一啲 advanced 嘅情緒咧，其實佢哋會掌握得多啲嘅。社交方面啊，開始明白咩叫公平啊，即係咩叫做規矩，點解要跟規矩。咁同埋你見到佢多咗咧，係做一啲主動討好人哋啊，希望人哋開心嘅嘢啊咁樣咯。咁同埋獨立咗啦。咁但係小肌肉方面咧，其實就佢個平衡力係會好咗好多噶啦。咁所以其實做好多嘢咧，佢都可以好自如嘅動作，佢都會做得到。咁畫嘢上面咧，一啲複雜啲嘅圖案咧，去到 K2 未 K3 度咧，應該佢係可以畫到嚟十字啊、菱形呢啲。就算佢唔係仿畫，即係講緊你畫個十字俾我睇，佢會知道係乜嘢，佢可以自己畫到出嚟咯。咁跟住另外手指模仿啲複雜動作，我成日做呢啲咁樣咧，跟住你跟住做啊咁佢係可以做到噶啦。如果去到4、5歲咁樣，咁自理方面啊，着襪啊、梳頭啊、刷牙呢啲，咁大概其實去到 K2 尾 K3 咁，佢可以自己處理得到嘅嘢嚟嘅。5至6歲咯，家長有5至6歲嘅小朋友。好唔緊要，我哋聽定啊。咁喺認知上面咧，如果你有教佢嘅話咧，咁大概咧10以內嘅簡單運算佢會做得到嘅。咁同埋可以排序啦，簡單嘅迷宮啦，咁呢啲都會做到啦。咁或者開始其實即係你5、6歲去到考小學㗎啦嘛。咁所以咧，其實開始認識嗰啲時間啊、季節啊、年月日星期呢啲概念咧，應該係掌握得到㗎啦，差唔多入到小學。咁跟住另外咧，語言方面咧，咁都係可以好有條理去講翻一啲事情。或者我哋俾啲圖，因為咧小學唔知大家有冇認識考小學啦？考小學成日叫佢哋做一樣嘢，就叫做看圖說故事噶嘛。咁佢就要睇完呢幅圖咧，佢自己知道嗰啲圖畫係發生緊咩事，甚至中間有啲乜嘢關係，咁佢就可以描述到出嚟嘅。咁去到5、6歲嘅小朋友準備要考小學咧，其實咧佢哋就會做到呢一樣嘢描述圖畫。咁另外就係咧同人哋對話嘅時候咧，就會多啲咧，其實係能夠一來一往嘅。即係你見到如果你個小朋友係得2、3歲咧，成日都問非所答噶嘛，係咪？問佢啲嘢，跟住佢又答你其他嘢啊嘛。咁但慢慢佢大個咧，其實咧佢就能夠就住大家傾緊嗰個話題，就可以延續嗰個對話，有一來一往嘅交流嘅。咁社交方面啦，可以開始咧做一啲合作性嘅遊戲啦。咁例如你話即係玩嗰啲可能紅綠燈啊，狐狸小姐幾多頁，其實佢哋咧 K2 度咧，佢哋開始叫做知道做乜嘢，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好掌握個遊戲規則嘅。咁你會見到差唔多入小學嘅小朋友，其實呢啲3至5人呢啲群體遊戲咧，佢哋係好知道個規則係點樣做啦，甚至有時會教翻你你哋應該咁啊，或者邊個犯咗規，佢會指翻出嚟，佢其實唔係跟緊規矩。咁呢一啲就會係佢嗰個社交發展咧，會見到係再咗嘅。咁同埋佢會開始問人哋覺得點啊，人哋嘅感受啊、想法，亦都係咧。其實佢哋慢慢大個咧，係會識得咧開始隱藏自己嘅想法同感受。有啲嘢佢會知道原來係可以唔同人哋講嘅。咁呢個咧就5、6歲小朋友佢哋會掌握得到嘅一啲技巧嚟嘅。咁跟住之後大小肌肉方面啦，其實你會見到基本上咧佢已經係好靈活，可以手部動作抄寫啊、剪紙啊、折紙啊都可以做得到啦。日常自理嘅嘢佢都會做得到啦，筷子食嘢啊，咁樣自己搽洗面啊都可以自己搞掂晒㗎啦。係啦，咁樣點大概就係咁。咁咧嗱。一樣嘢好重要就係大家睇完之後咧，首先要明白就係佢即係例如你小朋友係2至3歲，未必做到晒頭先我講嗰啲嘅里程碑，唔等於佢有遲緩嘅。嗱，因為有幾樣嘢嘅，第一就係話呢個都會咧睇下，其實我哋平時有冇教佢嘅，即係例如話原來咧我嗰間學校咧完全冇教佢寫字，我屋企亦都冇教佢寫字嘅，咁佢唔識寫字係正常噶嘛，係咪？咁所以呢一個就未必係講緊話即係咪一個遲緩嘅問題。咁但係如果有啲情況你要留意就係話，因為頭先我着重就係講話，如果有啲嘢小朋友做唔到，你去訓練完佢，即係你屋企可能佢做咗
啲活動啦，咁樣咁可能佢揸唔到鉸剪嘅，但係其實你頭先睇，咦原來 Miss Vicky 個 PowerPoint 嗰度講話啊，其實佢應該要剪到紙嘅喎，咁我睇翻佢可能佢仲喺手工仔啊，剪下剪，你發覺佢真係做唔到。咁呢個就係可能你要留意啦，即係話當我哋俾咗一啲訓練，俾咗啲 exposure 佢，但係其實佢都做唔到，咁可能就係佢喺嗰個範疇入面咧係有困難啦。OK， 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個環境上面有冇呢個要求，例如我哋講話用筷子食嘢，我哋係5至6歲嗰個嘅里程碑嚟嘅。咁但如果例如有啲外國家庭嘅，其實佢根本係唔需要用筷子噶嘛，你點解唔需要用筷子噶嘛？咁佢唔需要用筷子係正常噶嘛。咁所以呢個就又唔會話啊，因為佢唔識用筷子做到呢樣嘢，我哋就話佢真係有遲緩咯。咁所以我哋就留意翻，即係啊，其實嗰個環境入面，我哋對個小朋友有冇呢一個要求，而佢做唔做得到咁樣去睇咯。咁至於即係發展遲緩到底係咩意思咧？咁我哋會睇咧，即係臨床上面我哋去做一個嘅評估，或者我哋去診斷小朋友有冇發展遲緩啦。咁我哋就係睇小朋友幾樣嘢啦，就頭先我講嗰啲範圍：認知、語言、體能、行為、社交，佢達唔達到嗰個年齡應該有嗰個發展能力咯。咁我哋就係將嗰把尺係擺喺同年紀嘅小朋友去比較咯。咁如果佢係存在比較明顯，或者輕微嘅落後咧，咁我哋都會話佢係有一啲發展遲緩嘅情況嘅。咁遲緩咧可以係一個部分啫，即係例如你可能有聽過啊啲小朋友係純粹言語遲緩嘅，即係可能講嘢慢咗，但係佢其他大小肌肉啊，或者佢認知啊，即係嗰啲概念上面其實佢明晒，不過可能講唔到啫。咁佢就純粹就係一個言語嘅遲緩咯。咁但亦都有啲小朋友佢係多方面咧都係遲緩，咁我哋就叫佢做整體性發展遲緩啦。咁個遲緩嗰個 degree 咧，其實係可以有少少即咩意思？可能3至6個月嘅遲緩咯，係啦，即係慢咗3至6個月嘅，比起我哋平均。咁又或者係好明顯嘅遲緩，即係例如我有做過評估一啲小朋友係遲咗2年嘅，係啦，咁嗰啲就係一個非常之明顯嘅遲緩咁樣咯。咁而香港咧，其實我哋睇個數字上面咧，大概100個小朋友有大概10至15個都有可能至少一個 area 嘅遲緩嘅，係啦。咁但係重要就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病嚟嘅。係啦，遲緩純粹就係大家嗰個發展上面個速度有啲分別。咁我哋要做嘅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訓練嘅黃金期啦？係啦，就係6歲以前，其實小朋友咧訓練咧係最 efficient 嘅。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就會見到啊，其實小朋友發展遲緩唔緊要嘅，我哋盡早去做咗個評估，睇下佢遲咗幾個月，跟住我哋去俾翻啲相關嘅 training 咧。咁可能有時真係喺媽媽 group 咧，成日會有聽啊，就係話啊幾時有追到幾多個月啊咁樣。咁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啦。即係當我哋俾一啲密集性嘅訓練俾小朋友嘅時候咧，咁變咗佢嗰個進步就快啲咧。咁佢追得翻同年紀小朋友嗰個 level 咧，咁佢就唔會再有一個遲緩嘅問題啦。咁樣咯。好，咁跟住之後咧，下一個部分嗱就講下咧，正向學習經驗，就叫講下其實小朋友到底係點樣學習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咧我哋叫做咧小朋友或者我哋大人其實都一樣，就係一個神經連結。係啦，咁其實咧就會係咧，我哋越多俾一啲嘅刺激俾佢哋咧，咁佢個神經連結咧就會變得越密集嘅。係啦，咁好明顯就係梗係越密集就越好啦，係咪？咁我哋呢兩個其實就係講緊呢一個小朋友咧就係冇乜刺激嘅。咁佢個神經連接就會少好多嘅。咁如果充滿一個好多刺激嘅環境咧，咁你見到小朋友個神經連結咧就會豐富好多嘅。係啦，咁到底點樣可以令個小朋友有咁豐富嘅神經連結咧？咁其實小朋友學習咧就唔係靠坐喺度做嗰啲做數啊，或者即係不停去做啲 blending words 啊啲咁樣，就唔係嘅。咁小朋友最緊要嘅學習其實佢就係透過感官，即係佢聽到啲乜嘢，佢睇到啲乜嘢，佢摸到啲乜嘢，佢聞到啲乜嘢，呢個咧係佢哋最直接一個學習嘅方法。咁另外就係佢哋嘅經驗，即係日常生活經驗啦，同人傾偈個經驗啦。咁同埋咧係中意重複嘅，佢哋重複咁樣去學習。咁同埋咧透過同人嘅互動，呢樣係好重要嘅。即係佢就算你我睇一本書，佢自己去睇，同埋咧你同佢一齊睇，其實嗰個學習經驗都好唔同。咁而小朋友其實係好重要咧，就係透過同人嘅互動去學習嘅。係啦，咁同時間咧，即係大家重要嘅地方就係咧，我哋發覺原來正向學習環境咧，係令到小朋友咧嗰個嘅神經連結咧係增生嘅，係啦，咁所以變咗咧，咩叫正向咧？即係話喺個學習過程入邊咧，我哋着重嘅唔係個結果，即係話唔係每一次我同佢去做一啲活動嘅時候，我都期望佢一定嗰下要學得識嘅。
反而咧個正向學習嘅經驗咧，就係我哋咧多啲去着重嗰個過程嘅，即係個過程入面，其實小朋友去做成點樣，佢有啲乜嘢比上次進步咗，學習得多咗嘅，咁我哋係睇嗰樣嘢。咁同埋同時間就當然係少批評啦、少壓力啦，因為當小朋友一有壓力喺個腦袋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好影響佢各方面嘅認知能力嘅，係啦。咁所以咧，正向情緒啦，即係例如佢個學習環境或者屋企環境入邊，其實係開心嘅，令到佢有安全感嘅，有自信心嘅。咁其實咧，佢個大腦嘅學習效率咧就會高好多。等佢吸收啲新知識嘅時候，其實都會容易好多嘅。同埋仲一樣都好重要，我哋想小朋友咧係去到小學、中學、大學，佢都係有一個學習嘅動機啊嘛。咁個動機來自於乜嘢咧？就係話佢由細到大，當佢學習嘅過程入面，佢有個安全感，同埋有人肯定佢。意思就係咩？即係唔係話，我計唔到呢條數咧，就會有人點解咁簡單你都計唔到？學過噶啦喎，做過多次咧都唔得。咁其實佢啲壓力就從此而來，同埋佢就會覺得原來好多嘢我係做唔到啊。係咪啊？即係當隔離嘅人不斷同我講就話，點解咁簡單你都做唔到？咁佢對自己嗰個 self talk 好多時就係我係做唔到。咁但係唔係喎？你話調轉，我俾一個正面嘅學習環境佢，就係話俾佢聽你今次咧呢係做到喎，原來你係得嘅喎。咁當隔離嘅人不停咁同佢講嘅時候，其實佢咪有多啲正面嘅自我嘅感受咯，咁佢會覺得其實呢啲嘢我係做到，我繼續去嘗試，我就會越做越好噶啦，係嘛？咁我哋就係想建立呢一個環境，等佢其實知道學習係一個安全同埋我做到嘅過程，咁佢就會大個咗都會主動肯去學習，有多啲嘅好奇心。咁呢樣嘢其實就唔係淨係呢一兩年嘅事，係佢呢一世人去學習嘅事。咁所以喺佢幼兒嘅階段，我哋能夠培養到佢有一個正向嘅學習經驗，其實係十分之重要嘅。好，跟住之後咧，但係咁我哋喺香港咧，即係都係真係好大嘅競爭啊嘛，咁同埋都真係好多繁忙兒童啊嘛，真係咁多嘢要學嘅。咁如果大家真係你之後如果真係有考小學嘅需要嘅，咁我亦都不可能同你講話，你加晒啲興趣班啊，唔好補習，咁係唔得嘅。咁但係咧，我哋都相信科學就係話，喺幫佢哋安排啲補習班啊、興趣班之餘，都真係有啲時間咧，係俾佢有啲自由嘅遊戲時間，同埋喺屋企咧同佢去做一啲咧遊戲嘅時間、親子嘅時間。點解？因為咧，其實有好多研究亦都發現咧，參與遊戲嘅兒童咧，其實喺各方面咧，都係比起不停去上補習班啊嘅小朋友咧，其實係會有明顯優勢嘅。而你上得太多補習班，我哋叫 overdrilling 啦。咁其實啲小朋友會有咩問題咧？瞓唔好覺啦，好大壓力啦。咁其實佢個認知同埋社交表現都會下降，所以佢 long term 咧，其實咧對小朋友嗰個學習能力咧有個負面嘅影響嘅。咁所以咧，大家要有啲平衡咯，即係除咗真係要有啲都係要補嘅，咁冇辦法。咁但係都要留翻啲時間，真係可以有個自由嘅遊戲時間咯。好啦，咁我哋屋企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幾樣嘢啦，我覺得配對記憶卡係好好嘅，因為咧你去任何 level 嘅小朋友咧，其實都可以做嘅。即係例如你2-3歲，咁你咪影下啲蘋果橙嗰啲咯。咁但係到你大個啲啦，5-6歲，你影下中文字都得㗎，其實。咁但係重點就係我希望咧，即係今日介紹啲活動咧，係大家如果真係有實際需要你要去搞一啲學習上面嘅嘢。係 OK，咁但係我哋盡量咧用一個比較輕鬆啲、正面啲嘅環境去俾小朋友學習咯。咁所以其中一樣咧，我覺得幾好用咧，就係一個記憶卡遊戲，即係你撳晒啲卡，跟住之後你打開2張，我打開2張，邊個一樣嘅？咁可能你想係認中文字，咁咪要佢要講咗個中文字出嚟，佢先可以攞到啲卡咯。咁最尾睇下邊個多啲卡啊，咁樣可以係呢啲遊戲啦咁。咁另外親子伴讀咧係好重要，因為好多研究都發現咧，親子伴讀對於小朋友，不論係情緒，不論係佢嘅認知，不論係佢嘅學習，其實都係當然同大家嗰個親子關係個質素都係有好正面嘅影響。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有伴讀時間非常之好，一路 keep 住去到小學繼續做。咁如果暫時好忙嘅，未有呢個時間，開始就算你一個禮拜只揾到1-2日可以做親子伴讀，都開始去做，因為呢一個咧其實係對小朋友嘅成長咧係有個好正面嘅影響嘅。咁另外做啲科學實驗啦，咁而家其實好多地方都買到啲 STEM 嗰啲實驗去做咧，咁就係透過頭先我所講咧，真係佢落手落腳去做啊，嗰個經驗嚟到去學習，好過咧你去睇好多嗰啲科學嘅書咧，嗰啲 concept 只係喺本書入面。
同佢真係可以落手落腳去做一次咧，其實嗰個成效會爭好遠，佢會記憶深刻好多嘅。咁另外做啲角色扮演啦，模擬翻日常啲場景啦，咁呢個其實係可以咧，都係促進緊佢哋啲語言嘅應用啦，同埋一啲社交技巧嘅，咁都係非常之好。扮咩都得㗎，即係扮老師啊，或者去睇醫生啊，扮牙醫啊咁樣，佢哋中意玩啲咩就玩啲乜嘢咯。咁另外捉埋床啦，咁咧或者頭先我所講嗰啲狐狸先生幾多點啊，或者紅綠燈啊呢啲，咁其實都係咧俾佢哋去練習一下社交嘅規則同埋技巧。咁或者一啲模仿動物啦，可以跳啊咁樣。咁尤其是即係如果你講小朋友啲平衡力啊、肢體協調係弱啲咧，咁可能就可以玩下呢啲啦。咁另外就係呢個都好好嘅跳到發光遊戲啊，即係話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喺 Clinic 都中意同啲小朋友玩，就係咧你例如你想去學啲乜嘢，你就將個答案咧貼喺個地下度。跟住之後咧，問完佢之後，佢就要跳去嗰個答案度。咁其實即係你都係教緊嘢嘅有時。咁但係咧就會令到嗰件事咧係比較輕鬆啲。咁同埋小朋友可以同時間訓練埋佢嗰啲肌肉協調能力咯。咁同埋剪紙折紙啦，啲小朋友中意玩手工嗰啲咧，咁就你又見到佢真係可能啲小手機係爭少少啊，論盡啲，你就可以多啲同佢玩啲手工啊、折紙嗰啲遊戲咁樣咯。咁咧重點就係配合翻個小朋友嘅興趣，呢個最重要，因為咧始終你去逼佢咧，當佢受壓啊，或者佢好唔願意去做啊，一來破壞你哋親子關係啦，二來咧其實咧都係事倍功半，你會見到逼佢做完一啲嘢，你好辛苦，同時間小朋友嗰個學習效率亦都係好低，咁所以盡量我哋去做一啲交流戲活動或者想教一啲嘢嘅時候咧，重點係配合翻小朋友嘅興趣。好，咁咧我就將時間交俾Dr. Yvonne。